爽。係啊，好喜歡揸呢個手波車。而家仲未有機會試到嗰個 turbo 嚟嗰個馬力啦，但係都幾靈活咯，感覺上。因為以前都係揸開手波車，亦都係揸開 Golf 嘅，咁啊揸開第5代。咁就 GTI 我就其實都未揸過，咁我之前係揸自然吸氣嗰個 version 啦，即係5代嘅 R32啦。咁當然有少少唔同啦，4驅同頭轆。咁但係基本上以一架 standard 嘅車嚟計，今日又行呢啲山路，即係喺西貢呢一區，其實好多嘢都覺得好夠用啊！即係日常，即係唔需要話太快。咁但係當然都想知道佢嗰部本身嗰個即係 GTI 裏邊嗰個馬力係可以嗰個感覺有幾多咯？2.0 Turbo 我諗日常係一定夠嘅，即係以譬如話爬頭啊、攞位啊、或者 cut 線嗰啲，其實一定夠嘅。咁即係爭在你點樣去控制佢嘅啫，需唔需要落低一個波檔去啲力再大啲啊各樣。咁但係我都可能會係中意翻自然吸氣多啲，因為 V6 嗰個感覺係我最喜歡嘅，即係不論引擎個線性啊。引擎發出嚟嗰個聲浪啊，都係即係 Volkswagen 好出色嘅，之前都係咁，所以橫四亦都有橫四嗰種聲啦，嗰種感覺啦，咁有分別嘅兩者，咁即係睇下你想點揀嘅。今日好高興啦，可以試到呢個Volkswagen 嘅 Golf 第7代嘅 GTI， 仲要係手波版，咁就感覺好正嘅。咁Turbo 咧嚟得咧又唔會話太猛啦。咁其實基本上係好適合平時喺市區揸，亦都好適合女士嘅。咁亦都保留咗佢 Golf 嘅即係運動性啦，亦都有本身亦都有筒絲，咁亦都好靚嘅 Golf 嘅波棍頭。咁啊6前速各樣嘢，咁就車搞實正咯。咁一路都係保持翻 Volkswagen 嘅一貫水準啦。咁白色又好靚仔，咁正啊 anyway。設備嚟講滿足到你啊？如果係佢比較上係少啲電子嘢嘅，咁但係呢個係我覺得係純粹跑車嘅感覺，即係運動性強啲嘅車就係要少啲電子嘢輔助咯。咁所以係 OK 嘅。譬如頭先你試咗啲 power 啊，試咗啲 handling 啊，嗱，相比你都揸過 Golf 嘅 R32啊，咁啊，譬如個分別大唔大啊？或者你會譬如揸落去，你好似頭先話有啲兩種4氣缸同6氣缸有啲咩分別？分別就其實好大嘅。6氣缸嘅 V6 自然吸氣同呢部係橫四 Turbo 啦。咁講真咧，我就中意自然吸氣 V6 嘅，依然都係嘅忠實 fans 嚟㗎啦。咁就呢個 Turbo 佢嚟得亦都比我想象中係油啲嘅，所以頭先我有提過適合女士揸啦。咁亦都好可惜啦，即係呢個 Volkswagen 已經唔再出呢個 V6 嘅 engine 啦，咁亦都成為絕版啦。咁所以即係擁有 R32嘅朋友咧，就要即係好好保存你架車啦，因為已經係 classic 啦。咁講翻呢個 GTI， 咁即係。基本上呢個設備，即係佢呢個馬力，其實基本上喺香港係好夠用啦。就算頭先入嚟嘅時候行啲山路啦，咁佢嚟嘅力咧，佢唔會太猛嘅。我覺得即係如果貨我嚟講，我覺得佢仲可以有多啲潛力，再爆炸啲都仲可以嘅。咁呢個可能即係要後者再去option， 再點樣去再 tune 下架車啦。咁基本上適合日常揸啦，又適合女士駕駛啦。Family Man 又 OK， 好似我咁中意周圍揸車去嘅，亦都好夠用，所以價錢亦都抵啦。我覺得咁即係唔係話幫佢賣廣告，係我覺得係即係物有所值嘅呢架車。好，唔該晒你 ，thank you。Thank you。